你記住貧賤夫妻百事哀，咩意思啊？兩公婆越窮越多嘢辦啦。好正常啫咁。唉，夫妻本是同林鳥，但能諗透各是非係咁噶咯。貧賤夫妻百事哀呢句說話，我諗大家都好熟悉。字面上嘅意思即係話屋企貧窮、地位低賤嘅夫妻，做樣樣嘢都好似好艱難、好哀愁咁嘅樣。咁對應翻生活上，又好似真係咁喎。結咗婚之後嘅兩公婆，可能經濟條件唔係咁好嘅情況之下，可能就會經常因為一啲柴米油鹽、燈油火蠟、金錢嘅問題而嘈交啦。咁呢個時候就會感嘆一句：唉，真係貧賤夫妻百事哀咯，係咪咁樣？但係事實上呢一句說話仲有上半句，上半句先至係精髓所在。最初嘅意思亦都唔係話因為貧窮，所以搞到兩公婆做樣樣嘢都咁艱難，唔係咁嘅。最初嘅意思係同一個好感人嘅古仔有關，但係好多人就誤解咗呢個意思，只知其一而不知其二啦。咁貧賤夫妻百事哀呢句說話，其實係出自唐代嘅一位詩人，叫做元稹，普通話讀元稹。個稹字係指好細密嘅意思。嗱，係元稹寫俾佢自己死鬼老婆嘅一首悼亡詩。咁呢首詩嘅名叫做《遣悲懷》。嗱，話說呢個元稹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同白居易有得揮嘅吓，仲係同科及第，兩個仲係好朋友添。但係元稹嘅仕途就麻麻地啦，或者可以話佢生錯年代啦。咁元稹剛步入朝堂嘅時候，同嗰啲剛踏入社會嘅後生仔係一樣嘅，好有理想，好有抱負，滿腹嘅正義感，又唔虛偽喎。佢曾經係一位宰相嚟嘅，佢試過一個月連續10次向皇帝告狀，希望皇帝可以剷除嗰啲食濕米嘅官員，撥亂反正，恢復大唐盛世。但係朝廷嘅官員就覺得呢個元稹不知好歹，不斷向皇帝施壓，要求懲罰呢個元稹。咁最終呢個元稹就被貶兼且流放。古時候嘅流放相當於自生自滅噶啦，唔好彩嘅話真係會嚇死異鄉嘅。元稹當時候有一位劫法妻子叫做韋松，佢係工部尚書嘅女嚟嘅。咁雖然出身名門，但係又唔貪慕虛榮喎。雖然嬌生慣養，但係又心甘命抵咁跟住元稹捱苦。喺元稹以前科舉落榜嘅時候，從無怨言，幫元稹打理得頭家井井有條，一直陪伴丈夫度過咗一個好清貧嘅日子。當元稹被流放嘅時候，咁佢妻子韋松仍然係對佢不離不棄，一直咁陪住佢。喺元稹好幾次幾乎崩潰嘅時候，都係多得佢妻子鼓勵佢，為佢打氣嘅。呢一種女人好少有，係咪？所以話元稹之所以可以捱得過，真係多得佢老婆唔少嘅。但係好可惜嘅係，佢妻子韋松喺27歲嘅時候就因為過度勞累而死咗啦。妻子過咗身，對於元稹嘅打擊係好大嘅，佢覺得都係自己嘅錯，所以就有咗呢一句誠知此恨人人有，貧賤夫妻百事哀呢一句說話啦。元稹最初嘅意思係想表達每個人都知道夫妻離別之恨呢一種痛苦係在所難免嘅，但係對於啲經歷過貧賤生活、對於啲共過患難生活嘅夫妻嚟講，一旦見到自己嘅妻子已經唔喺世上，已經永別啦，係一件好悲痛嘅事。元稹就算見到佢自己妻子着過嘅衫、用過嘅嘢，都會令佢諗起嗰位辛勤操勞嘅妻子，可以同佢一齊共富貴，亦都唔怕同佢捱嗰位結發妻子。元稹遺憾嘅係喺我一無所有嘅時候，我哋可以互相扶持，但係到我咩都有晒嘅時候，你就要離開我。呢一個先至係寫呢首詩嘅人想表達嘅意思，係懷念喺飛黃騰達之前陪伴自己嘅人，後悔冇好好咁俾個好日子佢過，而唔係抱怨兩夫妻因為冇錢搞到事事都做唔成。貧賤夫妻百事哀呢一句說話個個都知，但係上半句先至係精髓，就好少人知啦。之後元稹嘅情史好豐富，娶咗2個老婆，納咗個妾，仲有好幾個女朋友添，可以話係唐代緋聞最多嘅詩人。咁雖然佢算唔上係一個專情嘅人，但係係一個痴情種吓，起碼佢冇糟糠之妻先吓。所以話貧賤夫妻百事哀呢句說話，唔係話俾我哋聽喺婚姻入邊物質有幾咁重要，唔係咁解，而係想告誡我哋當物質唔好嘅時候，咁兩公婆更加要用感情去彌補啦。呢一句說話唔係現實，而係要鼓勵嗰啲正正經歷緊貧賤嘅夫妻，更加要好好咁喺埋一齊，而唔係話因為冇咗麵包嘅愛情同埋婚姻就冇晒希望噶啦。
所以婚姻裏面感情同物質係相輔相成嘅，兩樣集齊一套先至叫圓滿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嘅婚姻唔係咁如意嘅話，就唔好賴冇好嘅物質條件導致百事哀，搞到有咁樣嘅婚姻啦。而係應該要諗嗱，既然物質條件唔好嘅，兩個人更加要好好咁經營，好好咁喺埋一齊，兩公婆一條心先至有希望，咁係咪？咁當然啦，呢點喺現實社會中真係未必個個可以做到嘅，可以同甘未必可以共苦啊嘛。珍惜身邊嘅人啦。咁好啦，今期嘅問題係講下你對貧賤夫妻百事哀呢句說話有咩睇法呢？吓，你有冇遇過可以同甘共苦嘅人呢？你覺得愛情重要啲定係麵包重要啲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